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叔一少啊。咁咧，好多觀眾就睇完我啲片咧，就話我成日贏有乜好睇，想睇我點樣輸喎。咁雖然都唔係咁容易，好難先拍到輸嘅片，咁但係我都經過一番努力，終於拍到段輸又可以同大家講下嘢嘅片啦。咁呢場有咩重點呢？咁啊，梗係唔係喺我對線呢度啦。我對線贏就梗㗎啦，所以都冇乜好睇㗎啦。咁個焦點呢，就其實喺呢個對抗路嘅選角方面嘅。咁啊，我本人最憎對抗路揀一啲偷塔嘅角色嘅，譬如頭號最憎就係李信啦，其次就係今場我哋嘅對抗路海樂啦。相信都應該唔係我一個人最憎嘅，相信大部分用開發育路射手嘅朋友呢，都係好憎呢啲咁嘅偷塔角色嘅。即係先唔講話對面成日偷塔好麻煩先啦，自己隊友用仲麻煩。一見到隊友用呢啲角色呢，我已經見到個輸字。我呢啲並唔係個人興趣無緣無故地不喜歡，係經過千百萬場無數次重複嘅測試而所得出嚟嘅結果。一見到隊友揀呢，真係一選即劣勢。咁點解會劣勢呢？首先第一樣嘅就係偷塔角色獨來獨往，你永遠團戰呢都一定係4打5人少打人多。第二，佢永遠呢都係喺度清緊線偷塔，所以變相你係少咗一個人探草開視野嘅。第三，咁佢唔喺度啊，固然少咗隻坦，少咗個人入場，少個人去行前排，咁你諗下揾咩人入場？總之有偷塔角色就唔一定偷到塔，但係隊友就一定會係打得好辛苦，就算俾你贏都好，都一定係慘勝。好啦，我哋講返呢一場啦。咁一開始見到我哋隊友就用呢個海樂，咁心都涼咗一截㗎啦。再睇埋我哋隻輔助，加埋隻遠輔，唔使打，就咁睇。請問邊個去探草，邊個去進場，邊個做前排去頂呢？再睇埋我哋打嘢係用露娜，Oh no！ 正所謂10個露娜9個西，大家都應該要有定必輸嘅心理準備。好啦，我哋入返正題，講返呢場比賽啦。一入正題，原來已經推咗人哋一座塔，已經有絕對嘅優勢咯，已經，而且比數仲去到7-1添。咁唔通我自打嘴巴？呢頭講完，原來全靠海樂先會贏到，咁我哋就拭目以待啦。而家直頭去到8-1啦，而嗰個1呢，仲要係我哋嘅黃超軍一開始走入人哋嘅塔度自殺，送俾人嘅人頭嚟嘅。咁大家見到而家我哋咁順風啦，咁啊亦都唔好咁老定，因為一般嚟講呢，係去到中後期度啦，先會見到偷塔嘅對抗路嘅威力，點樣如何將優勢打走。我已經試過無數次咁多，幾絕對嘅優勢，明明可以正面碾壓嘅情況下，都會逐步蠶食俾人哋贏翻。所以大家唔使咁急，慢慢睇。你見到我哋隻朵利亞都走去追人哋隻後衛，你係知道我哋嘅優勢幾大啊！阿朵利亞似唔似狐假虎威啊？知道又喺佢後面嘅時候走去蝦人哋隻後衛，仲殺埋人隻後衛添。喺現階段呢，我哋成隊都順風順水，如取如攜啊！唔知仲以為打緊電腦或者5v5啊，但係呢個真係排位賽嚟㗎。見到海月捉咗我哋隻黃超軍入結界啊！咁我哋一齊喺出邊迎接佢歸來啦！死就必然㗎啦，係咪先？不過我估唔到我都死埋嘅。睇一睇戰績，我戰績已經去到7-1-2啊，咁都幾順風㗎。我個人嚟講，正常射手咁大優勢嘅話，只要正常有個人保護佢，前排頂一頂，贏就必然嘅呢個。因為百里守約一肥起上嚟，佢啲普攻都真係好痛，咩坦都冇用，都頂唔住。咁我哋見到後羿喺上邊
偷塔啦，咁我招呼下佢，同佢 PK 下啦。嗱，已經肥到同後衞 PK 都唔驚啦，咁其實都幾大差距。但係如果有細心睇嘅話，我哋啲人頭比數已經俾人拉到13-10，已經好接近咯。究竟係邊度出現咗問題呢？對方仲要開龍添，佢哋幾條友啫喎，就想學人開龍，咁我一定過嚟騷擾下佢哋啦。我哋都未開，你開，我今次俾人捉咗入結界都唔知發生咩事，死梗啦！有機會唔死，但係都係要死，得返一滴血嗰個對方。咁喺呢一波團戰呢，已經開始睇到平時少咁一個嘅情況，究竟會發生咩事啦？你見到我哋都係逐個俾人哋圍毆，咁跟住逐個咁樣死，呢個就係劇本啊！呢個好正常，因為我預得太多，係好正常一路咁樣連鎖咁樣發生嘅事情嚟嘅。當冇乜人探草嘅情況下呢，其實射手都好冇安全感嘅打落。嗱，就好似咁樣，無端端又俾人捉咗入結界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如果你識少林派嘅輕功，即係有人探草嘅話呢，咁你就唔使入結界啦，係咪？當射手死咗，你團戰輸係必然嘅啦。同埋每次當我死咗，我睇下小地圖嘅形勢嘅時候，見到隻海洛喺最遠處嘅時候，真係火都嚟埋。即係你成功偷咗塔，全身而退，又唔使死，咁你叫做成功啦。你偷咗座塔，又死咗，咁其實都唔係叫咩成功啊，呢啲叫送人頭。你令到人哋越嚟越肥，更加唔好講話又唔成功偷塔，又死埋啦。咁直頭係故意送人頭啦。當大家整體優勢係下風嘅時候，你去偷塔，冇人會話你。當自己成隊根本就有絕對優勢嘅情況下，你偏唔正面打，係都要走去偷塔，最後俾人打返轉頭嗰下，呢啲就係叫做累全家，累到成隊輸，你情何以堪呢？你睇下一齊行幾咁輕鬆，就算依家開始大家一齊行呢，都係應該會好輕鬆到贏嘅。點解係都要自己走咗去呢？你真係覺得自己好有型，就好似而家咁，你走到山長水遠又俾人圍，我哋都唔知過唔過去救你好。過去救你，大家都係冒住險俾人埋伏嘅風險，過到去又未必打得贏。跟住我哋過到去，你一夜就閃走，跟住我哋好似未上車咁，我哋真係凍咗喺度。好多次我哋都係俾你累死嘅，真係。你睇下隻海螺，一開頭佢搞到開團，我哋過去支援佢，跟住我哋硬接完團，佢一嘢閃咗去下路，問你死未？跟住我哋俾人團滅。大家唔好諗住呢啲係個別事件啊，呢啲係每一場由中段開始係不斷發生嘅事情嚟嘅，所以日積月累，我太了解，太過嬲啦。而且到而家我都未諗到破解方法。佢一個人飛咗去偷塔，一係就我哋唔過去就佢自己一個人死，我哋過去支援佢就佢走甩，我哋全部一齊死。大家有冇可以教下我有啲咩破解嘅方法？我暫時唯一諗到嘅方法就係，不如還死掂死，不如我自己用李信用海洛坑下隊友，感受下坑隊友嘅快感。咁反正都係輸啊，係咪先？我快樂好過我痛苦啊！就好似而家咁，我同黃超君，你話我哋邊個行先，邊個去探草好啊？話口未完，海洛又死咗啦！大家一齊嚟欣賞下我哋逐個連續死嘅連鎖效應，大家慢慢欣賞。睇下我頭先講嘅情況係咪不斷咁樣發生緊？單打獨鬥，一盤散沙，不知所謂。每次撞到偷塔角呢，我都有個技能一定要撳，就係投降技。就好似我哋而家呢個情況，明明有優勢，兜口兜面硬爆咪得咯，使乜偷塔呢？係都要偷到我哋俾人硬爆先滿意嘅。
俾你偷到一座半座塔有嘟用咩？你偷埋人哋嘅水晶嘅話，你叻啫係咪先？你睇下你搞到自己隊友而家打得幾折墮，我夠膽講，完全係因為係你啊！佢去偷人哋水晶啊嘛，即刻去啦，唔好留喺度啦！你喺度幫唔到手噶啦，係咪先？你最叻係偷塔啊嘛，而家係發揮你嘅才能嘅時候啊！快啲即刻同我飛過人哋水晶打爆佢啦！唔好意思睇錯，原來佢死咗，所以飛唔到過去水晶。我都諗緊冇理由會佢喺度一齊守咁團結嘅，原來我誤會咗佢。而家仲喺個泉水未出到嚟。嗱，佢一出嚟咧，睇下佢會唔會飛過黃超軍度幫拖啊？嗱，梗係唔會啦，我都知佢唔會啊，太了解佢。因為玩偷塔角色咧，鐵則係清兵線大於一切，嚴禁支援隊友。哇！真係人衰行路打到騰，行過唔知無端端都會死。你睇下隊友而家打到咁嘅情況，如果海洛喺呢邊，你估係咩結局？咩形勢？而家咁嘅形勢，最後你都係要返嚟㗎啦。不過個分別就係隊友死晒啫嘛。不過都唔可以怪你，死得最多個都係你都唔想嘅。其實我想知呢，經常性你最後返嚟死剩你一個感覺係咪真係好爽啊？有冇觀眾係偷塔界嘅高手或者掌門可以出嚟解釋下或者指導下小弟，究竟我邊度做錯，可以應該點樣去配合偷塔派？又或者需要啲咩資歷先可以加入貴派？正所謂打不過就唯有加入。其實我都講道理嘅，即係唔係唔俾你偷塔，但係適當嘅時候你都可以過嚟支一支援，支一支援之後你咪繼續去偷塔咯。但係如果完全一次都唔嚟支援嘅時間，你知唔知隊友有咩感受？冇人探草呢，真係寸步難行㗎。你要記住，你唔係主角啊！臨尾要完場，射手先係主角。你哋要用盡一切方法保護好自己隻射手。你睇下，而家死剩嘅就係隻對抗路同埋隻輔助，咪錯晒咯成件事。其實最應該幫隊友死嘅就係對抗路同埋隻輔助。你哋兩個自己走先，又或者唔知走咗去邊，跟住整到幾個輸出死咗，咁你哋點打啫？冇得打喎咁樣，就好似依家咁，擺明就知道對方喺度強姦緊你隻龍噶啦，咁又埋唔到去，咁點搞啊？無能為力，即係想揾隻硬少少嘅行頭都冇。到呢刻，我哋唯有寄望我哋嘅英雄海洛可以偷爆對方嘅水晶咯。但係呢啲咁嘅奇蹟，我諗平均打50鋪都冇一鋪。你而家返嚟都冇用噶啦，走啦，去偷塔啦，返嚟做咩？我都唔明返嚟做乜。要你嘅時候你又唔返嚟，唔要你嘅時候你又返嚟，放負咗成場真係唔係唔好意思，但係真係唔鬧唔得。下次睇下有冇機會拍另外一隻李信俾大家睇，因為我有個好朋友好鍾意用李信，我俾佢坑得太多次啦，所以有機會我都拍埋俾大家睇。但係最神奇嘅就係佢隻李信嘅勝率又好高嘅喎，但係同我打親都死嘅次數都9成9個雙位數，呢個情況真係好奇怪。下次有機會就拍俾大家睇啦。